眼前呢一個就係宮崎駿動畫入邊嘅天空之城。咁呢個天空之城呢，行上去呢，其實會有小鎮啦、同廣場同埋教堂嘅。建議大家一度行上去嘅時候呢，一度呢就影相留念。個人覺得呢個位置影相可以影埋側邊嘅景嘅。咁我哋行到入去呢，主要會見到個廣場啦，同埋小鎮。小鎮呢附近都有啲特色嘅鋪頭賣紀念品啦、餐廳嘅，同埋一間好細嘅教堂。教堂其實外面都唔係話特別大，我哋就冇入到去參觀啦，就喺附近周圍影相。咁其實城內呢都唔係話好大好細嘅啫。咁我哋喺附近影咗相啦，同埋附近都有幾間好細嘅餐廳咁樣嘅。呢條片呢去到呢度，下條片我哋再見啦。